大家好，今日咧會繼續咧同大家開封呢個 Tiny 微影嘅列車模型嘅，咁繼續都係呢一個Tiny 微影同港鐵重機聯成嘅嗰個展覽嘅一啲產品啦。咁不過今日呢個應該同重機冇乜關係嘅，因為呢個係今次嘅發售嘅模型之一。咁但係啦，佢就係呢個之前嗰個復刻版 M Train 嘅塗裝咁樣啦。咁佢比較神秘啲嘅嗰個介紹咧，我見佢好似暗咗話，即係有一個特別塗裝咁樣。咁冇錯，其實就係呢一個白頭嘅塗裝啦。咁比起尋日嗰集嗰個復古輕鐵塗裝嗰兩架嘅列車咧，呢個發售日係會遲少少嘅，因為嗰一個好似呢個都係喺嗰個維坊嗰個港鐵重機同埋 Tiny 微影嗰個 pop up store 嗰度可以買到。咁不過咧輕鐵尋日介紹嗰兩，即係尋日介紹嗰兩部輕鐵咧，就係唔係10月添，4月18號開始發售啦。咁呢一部好似係4月26號開始發售，即係佢又分兩階段開始發售咁樣。咁就詳情可以睇翻我之後 post 喺專頁嗰個嘅 link 啊，或者一啲資料咁樣啦。因為我都要睇翻佢 Tiny 微影官方嗰個資料就最準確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再次多謝 Tiny 微影送出今次嘅幾個嘅新嘅產品啦。呢個係啦，非常之開心啦。因為我都好中意嗰架復刻塗裝。我其實係中意白頭嘅，咁但係即係復刻嘅嗰架我都 OK 中意嘅。咁就 M 車一架啦。咁佢嗰個用咗堅尼地城做終點，係可能咁樣係突顯到佢係一個復刻版。因為你如果寫柴灣嘅話，咁就係啦，即係以前都有呢個柴灣終點站啦。咁但係堅尼地城嘅終點站就真係好 cross over 嘅感覺啦，即係劃時代嘅感覺啊！呢個係一個有堅尼地城總站嘅 M 車嘅白頭 M 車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樣好似講太多廢話。咁我同大家開咗先，因為我呢部好似已經開過，其實3部都好似係開過，因為我唔知佢本身有冇膠紙封住咁樣，因為佢嗰個會場嗰度未有其他正常展，即係正常嘅出售嗰啲版本啦，咁所以我都唔係好知。我估可能係開咗，應該佢平時有個膠封住咁樣嘅，咁啊同大家開咗架車出嚟睇下先。咁咧就，正啊！車序係012啊。咁頭先所講啦，呢個堅尼地城嘅終點站啦，劃時代啊，係好漂亮嘅白頭列車。咁咧個車廂睇下先，非常之好啊 ！A162啊，全部嘢都係呢個3倍數012 A162，好正。咁就大家裝喺入邊咯，冇乜特別嘢嘅啫。不過不失咁啦，個內籠就係非常之正嘅啡色頂。由頭開始睇起先，我都係好似唔係好識用個電話個鏡頭，其實而家用個電話都用咗年幾，但係啦都唔係好適應佢嗰種 focus 點樣用。我睇下可唔可以整好少少俾大家睇下先，呢個咁樣。就咁樣，呢個位望入去就最清楚，因為佢嗰個 panel 好大呢個位，見到佢啲疑幻疑真嘅內籠，像真度比較低嘅內籠。不過係啦，佢有入邊已經算係好犀利嘅，即係以玩具嘅級別嚟講，呢個係我成日提及嘅一樣嘢。咁就我覺得佢呢個啡色嘅頂真係好70、80年代，唔知點解。大家唔知明唔明我講咩？係啦，咁樣嘅。
冇錯啦。咁佢個售價嗰方面咧，其實同頭先嗰個輕鐵嗰個係一樣嘅。之前尋日同大家介紹嗰兩個輕鐵咧，就148蚊一架。咁如果VIP 就133咁樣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嘅開箱咧到呢度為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呢條影片。